又嚟到時事橙嘅時間啦，沉默是金，新奇是橙。面對世界嘅改變，唔使下下都沉默，唔敢出聲。有時可以嘗試用新奇嘅角度，就會產生新奇嘅味道。所以我話沉默是金，新奇是橙咯。歡迎我哋嘅嘉賓主持黃獎，大家好。咁啊，歡迎埋我自己啦，我就係主持人余家強。係咁啊，都唔算係一個新奇嘅角度啦。咁就原來就話香港有208萬60+，即係60歲以上嘅長者。係啊，咁啊。包括我身邊嘅，係大家好，有我份，黃獎個獎啦，真係黃獎個獎。咁呢個數字都幾驚人啦，呢個首先都幾驚人。但係我哋知嘅係咪啊？但係更加驚人就係208萬60歲以上嘅長者咧，都係有手機嘅。咁其實係所有人都有手機噶嘛，一人一手機啦，一人一手機啦咁所以其實真係手機嘅族群咧，可以講得上係即係唔好再講話咩手機係啲咩新科技啦，唔好係咁啊，已經係一種必需品係一種必需品。咁啊，最近有一項調查顯示咧，就係話原來長者嘅手機成癮咧，就係比年青人係更加嚴重嘅。咁我哋而家咧就訪問下呢個60+ 嘅長者，我覺得唔會更加嚴重，即係大家一樣咁嚴重啫。係啊，我唔知我算唔算嚴重啊？嗱，其實佢每個禮拜都有一個 report 俾我睇，我上個禮拜每日平均用咗幾多個鐘頭嘅手機嘅，咁咧就我通常都有6-7個鐘嘅每日，差唔多啦，差唔多，好正常啊，係咪？冇辦法，即係揾食又係佢，工作又係佢。一種少少悠閒嘅消遣嘅時候都係。咁你打機又係佢，仲有一件事你明解一件事，我哋以前咧可能有2個鐘睇緊電視，係咪？而家我唔睇電視噶嘛，我而家手機睇噶嘛。咁所以其實我電視機抌開咗咯，咁用手機睇，咁你有6-7個鐘，其實只係淨係電視都食咗2-3個鐘啦。可能會多啲，因為方便啲啊嘛。係咯。咁啊，仲有而家個習慣就係即係人哋預係即係打短信俾你，你係即刻睇到㗎。係啊，好，咁你嗰一 part 你都係嗱，你諗翻轉頭啊！我哋一方面笑人哋話即係沉迷手機，但係另一方面你揾唔到人咧，你打短信揾唔到人，你好嬲喎。係啊，係啊，你遲2個鐘又覆佢，人哋問你點解唔覆㗎？你嗰件事啊，所有人個節奏都係快嘅。係啦，咁啊，當然啦，如果你話佢既然個報告係話長者手機成癮係比年青人更加嚴重，我都覺得有啲理由嘅，就係可能真係悶。咁嗱，翻轉頭講，即係如果你話60+ 咧，都仲係有啲冇咁靜態嘅。係梗係啦，但係仲出嚟跑緊數啊！你睇下嗱，我哋係你做60+，我都就嚟啦。咁但係你話過到70零80歲，咁你 expect 佢有啲咩其他社交活動啫？唔通佢落街同佢打籃球啊？係。咁佢喺屋企睇下手機，好正常啊。係啊，啱啊。咁啊，原來佢哋而家有個字眼叫做手機放題啊。即係手機放題，即係自助餐啦。自助餐係點嘅咧？好聽啲，即係嗱。如果我話佢係手機放題咧，我就有得揀。不過我揀咗手機成癮咧，就係我冇得揀啊。係啦，係啊，因為我上咗癮啊嘛。咁啊，同埋手機放題呢個 terms 真係幾得意嘅嚇。啱啱我幾中意咯，就係即係好似自助餐咁，食多啲係冇蝕底嘅。因為而家有無限上網，有無限 plan 啦。咁佢就話原來咧就係啲長者咧就好中意咧就長開咁就喺度播片啊。即係你大家都知啦，譬如話即係。嗰啲短片網站嗰啲其實有好多係預長片啦，或者係一啲懷舊嘅金曲啦，或者都唔好啦。總之佢哋就可以即係真係好似睇新嘢唔得，取代咗睇電視咯，取代咗睇電視。咁嗰樣嘢就好似一個自助餐咁，不看白不看係嘛？又多嘢睇咁點解唔睇咧？咁希望係無限 plan 啦，我哋希望係無限 plan啦。如果唔係咧？首先本身呢個咁樣小數據咧，唔係其實都係要呼籲下大家㗎啦，唔係打廣告啊，但係真係轉晒無限 plan 咧，大家就安心啲。如果唔係咧，你即係家中長者係啊，因為你唔覺意咧，你使多咗，你唔知咩事啊，就唔好啦，就嘈交啦。譬如話，即係家中嘅長者突然之間，哇！你收到張訂單。阿爸做乜嘢？你睇咗幾千蚊數啊？咁樣咁樣嘈。唔係，我又估呢啲 case 唔多嘅，因為即係如果一多嘅話，其實件事又爆咗出嚟㗎啦嘛。你成為現象呢件事唔係啊，拍咗宣傳片啊，就係話要留意自己個 plan 係咪無限 plan 啊嘛。電視都講咗宣傳片，即係我都覺得應該要留意下嘅大家，因為真係事實上你控制唔到自己睇咁多。係啦，冇錯啦。咁啊，放題呢個字眼真係起得好好，因為放題就其中一個意思，即係佢個意思就係講任食咯。咁但係某程度上都係任呃㗎嚇，即係好似俾人哋所以嗰啲叫咩如取如攜啊。咁嗱，我唔係話老人係容易受騙，我唔係話長者容易受騙，呢個唔係歧視。但係咧，我發覺一樣嘢係真嘅。我覺得呢件事都幾有可能啊。係啦，就係啦。嗱，我唔係歧視，但係真嘅。係啊。點解咧？就呢個就講起上嚟就好長遠啦。等於有句説話咧，就係即係以前啲老人家咧係好信書嘅，書寫出嚟嘅嘢就梗係啱㗎，有道理啦。即係甚至乎我自細受嘅教育都係咁㗎。哇！即係嗰啲咩讀書須用意，一字值千金咁。咁既然可以盡信書啦。
咁喂。寫喺網上面嗰啲梗係啱㗎啦，電腦嚟㗎嘛，高科技嚟㗎嘛，頂人類智慧。你真係太睇笑啲老人家。唔係我嗱，起碼我媽媽係嘅，我媽媽係嘅，連我自己早期接觸 Internet 嘅時候，我都覺得係嘅喎。唔係我覺得一樣嘢咧，就係應該係國內嘅一個笑話嚟嘅。係佢哋有成日都講笑話嘅時候咧，就係同你講專家話。係，但係又唔話俾你知邊個專家咯。係啊，咁網上咪就係咁咯。係，你唔知個 source 啊嘛。係，其實我覺得將來啦，即係始終會翻轉頭噶啦，就係所有嘅傳媒咧，因為我哋傳媒有人做 fact check 啊嘛，係可信多啲嘅。係網上嗰啲咧嘥氣啊，個個話自己係專家。咁我哋都係傳媒嚟嘅，即係大家就會知道啦。其實我哋係有傳媒嘅 background 噶，我同阿長都係，同埋呢個節目本身都有傳媒嘅 background，我哋自己都要戴一戴頭盔先。所以嗰件事係有 fact check 係啊，即係呢個係真嘅。所以我嚟到呢度，我哋跳一跳先。我哋提早就係話，不如呼籲即係大家可能。睇翻啲傳統啲嘅傳媒，唔係要對啊，係啊，即係我覺得呢個 moment 你叫大家轉翻晒傳統傳媒咧，又唔合理啦。咁大家去對啊嘛，即係而家我估啊，大部分傳統傳媒咧都有網上版㗎啦。係啊，係啊，咁你可以 make sure 咧，就我睇到個 news，咁可能會有啲資訊，你 check 多一下。係，反正無限 plan。係，你唔介意有時間咪 check 多一轉，睇下知係真定假咯。係。我覺得嗱，如果睇翻頭先你講嗰個 report 咧，其實我都之前睇咗，因為個 report 阿立行做噶嘛，自己 friend 嚟。咁嗰個結果咧就係話，除咗佢用時間用得多之外，當然有啲人話會壞眼啦。咁嗰樣嘢我又唔知係咪真啦。係啊，老人家冇所謂啊！嗱，最慘就係呢樣嘢，老人家其中一個 point 就係我都冇所謂啦，我都咁老啦。咁你要同佢講壞眼係唔得㗎，你同佢講。你同任何人講壞眼唔得，你唔通同個細路講壞眼，佢會聽你講咩？佢唔會睬你。講會㗎，即係我呢啲就係處喺呢個轉變期啦。嗱，我開始眼矇啦，跟住睇得多真係壞眼咧，咁我就睇少啲。你係咪都壞嘅咧？話俾你聽，咩年紀啊？我哋嗱。其實咧，真係問題係咩咧？就係我發現咗好多嘢咧，就係啲人喺網上咧講一啲老人家中意聽嘅説話。係啊，例如長輩圖啦，最典型就係例如咧，就係你話俾佢聽咧，食糖冇事；話俾佢聽食澱粉質冇事；話俾佢聽咧，你食咗呢啲澱粉質，點解你會冇事咧？因為咧，你可以食翻一啲健康食品，就可以即係平衡翻。緊記呢3個重點咧，就可以大吃大喝啦！最香有呢啲嘢㗎嘛。咁而家到最後有個產品俾你，係啦。坦白講咧，我就幾痛恨呢啲事情嘅。係，因為點解咧？嗱，我以前咧，我做廣告公司嘅時候，其實我係全力做緊一件事咧，就係啲內容式廣告。嗰陣時有個 term 咧叫做 branded content 嘅。係。咁我哋係要做埋傳媒嗰份咧，係要做 fact check 嘅。係。make sure 你出嚟嗰啲資訊咧係有用。而又有support， 你而家講緊嗰啲就係 those good old days。係，咁而家咧睬你傻，咁我轉頭我一諗，哇！我當年用咗咁多心機做嘅嘢，係啊，而家啲人咧佢就當你傻㗎，一句拆咗你啦，冇。係啊，成個台拆咗啦。係啊，咁跟住以前嘅即係我哋啲廣告佬啦。我覺得我哋以前收錢翻嚟做廣告嘅時候咧，嗰啲良心咧，原來而家係嘥氣。唔止良心啦，直頭有付出噶嘛，嗰樣嘢真係有努力噶嘛，要 check 噶嘛。係啊，即係嗰陣時我哋覺得咩叫 branded content 咧，就係嗰種內容咧係要有營養嘅。係啊，係啊，即係譬如話我要講一隻奶粉係好，佢可以即係增加小朋友智力咁先算啦。係，其實佢冇乜 background 嘅。咁我要諗點解佢會增加到小朋友智力？小朋友智力多元智能其實啲咩嚟？咁我要喺嗰個廣告裏邊要數出嚟㗎。等大家覺得篇文都幾有用喎。睇完咗啲有用嘅啫。咁你原來你係幫呢隻奶粉做嘅，即係 sponsor by 呢隻奶粉。OK， 嗰陣時成係咁做㗎嘛。而家調轉，佢擺明呃你，佢係話俾你聽嗱，你老人家而家叫你戒飯，知好多老人家要戒飯。佢話俾你聽唔使啦，唔係嘅，你可以食飯㗎。你食完飯之後，你食翻啲食翻我哋呢啲。哇！大佬你擺明毒藥啦！但係我覺得好奇怪啦，今日冇錯，我哋今日本來咧就係想講呢個長者被呢個網騙或者所謂一啲電子嘅騙案啦。咁但係其實咧講起上嚟好奇怪啊！大家都留意咧，有個電視節目好受歡迎嘅，就係都接受投訴。有冇發覺嗰個電視節目咧好少講長者受騙嘅？有冇發覺？我真係覺得係嘅。嗱，可能有，但係真係少嘅。點解咧？冇乜。唔係好 sell 喎，我覺得。我覺得唔係第一件事，唔係好 sell， 冇錯。電視節目當然係要講收視咯。即係揾個長者年青靚女嚟受騙，我諗好多嘢。你俾人呃就梗㗎啦，我有咩好報啫？你最好就係講啲後生靚女俾人騙財啫嚇，騙財啫嚇。咁嗰件事都有欺騙感情嘅，騙財啦，騙埋感情啦，咁樣就吸引啲啦。呢個此其一啦。第二咧就係我自己幾深刻感受到咧，就係我媽媽即係生前都有講，即係佢當然呢個係一個教訓，但係某程度上都反映到佢嘅價值觀嘅。佢就係話無奸不成商啊嘛，就係無奸不成商。
嗰啲奸商呃你就梗㗎啦，下次自己小心啲咪得咯咁。嗱，呢個長者好厚道啊，但係某程度上咧，又好似即係等於助長咗一啲行騙，或者佢哋俾人呃咗，唔好意思出聲咁樣。我估真係好上一代嘅長者啦，即係嗱，即係我哋呢啲60+ 嘅長者咧，係就唔會嘅。即係你哋係屬於長者之中嘅青年新政啊！即係我啱成為長者啊嘛，係啦，即係耐啲嘅長者，我估真係過咗80歲嗰啲咧，可能佢有呢個概念啊。係，即係我而家呢個位就唔會咯。即係嗰啲60-70歲嘅人咧，我相信啦，就係我會挑戰咯。係爭取公道，即係你真係呃我得嘅。但係嗰啲好大嗰啲就可能就會係以前嗰種諗法啊，生不入官門咁樣嘢。係啊，即係都仲有嘅，我覺得。但係好得意㗎，我家族裏邊啦，呢個遠少少，家族裏邊有個長輩啊，係有一次就咁就突然之間話放低晒啲存摺啊、證件啊，俾啲仔女。咁咩事啊？咁佢話因為我中咗獎啊嘛，人哋話我咁而家我要去攞獎噶啦。不過咧我都知道會俾人呃噶啦，咁我就放低晒啲證件同啲存摺，咁冇嘢可以俾人呃啦嘛咁啲仔女就問佢：阿媽，咁你仲去？明知山有虎，偏向虎山行。哇！呢啲勁啦。咁我中咗獎啊嘛。你嗰剎那，你覺得佢係咪有嗰啲即係壯士一去係不復還嗰啲感覺？勁喎，係啊，好似佢擺到明，我而家有一個陷阱，我就要去闖一闖咁樣。係啊，嗰個老人家嘅豪氣，你真係睇唔出。即係仲有我再講，如果你話講開關於同電子相關嘅騙案，我又有個咁嘅經驗啦。我真係試過唔止一次噶啦，去排隊去提款機度，個婆婆同我講話：先生，你可唔我不如我講個密碼俾你聽，你幫我撳錢。咁梗係唔得啦，係咪先？梗係唔得啦。咁我話阿婆你自己撳啦。佢話邊有咁嘅啫？邊有咁嘅啫？你睇下嗰個提款嗰度，即係嗰啲數字就係要撳數字嗰度就咁衰，就啱啱揾嘢遮住。大家知咩事㗎啦？因為話驚住嗰啲人咩偷拍啊咁樣，咁就遮住。跟住我就真係醒起啊，係即係原來喺呢個即係所謂電子嘅世界裏邊啊，或者呢個網絡嘅世界裏邊，原來係對老人防騙係唔係好友善嘅？真係唔係好友善嘅。我有少少唔明啫，佢遮住佢真係佢睇唔到咩？佢遮住係話驚啲人裝。係我知係啊，但阿婆會睇唔到咩？佢真係喂，咁佢本來佢係咪都睇唔到嘅？即係話對佢嚟講撳機已經困難，係再俾嗰嚿嘢剝住，咁佢咪覺得好困難咯？哦 ，OK， 係啊，明解。咁佢話俾我，我擔心阿婆係一個騙子啫。係啦，冇錯啦。其實佢同我講話叫我幫佢撳，我真係諗到好耐。我真係諗到好耐，我諗下點樣我都唔幫得佢，同埋調翻轉頭。我都就嚟係60+ 嘅長者嚟㗎啦，會唔會即係呢啲即係老千局中局？我而家係裝緊我嘅咧，到我一幫佢撳嘅時候，就即刻捉住你阿婆錢咁，我又要賠錢了事㗎咯噃，可能係咁樣。反而調翻轉頭驚係。即係嗰個先至老知阿爸啊，但係 anyway， 我但係覺得有一樣嘢係真嘅，真係可能喺所謂老人防騙嗰件事上面咧，我哋係唔太友善嘅。而家好多有啲所謂教大家防騙嘅方法，其實嗰件事可能對老人家嚟講，首先就已經係一個障礙嚟。唔係我估咧，就而家既然大家不論佢係長者定係後生仔。其實睇手機係睇得咁多嘅時候咧，我哋咪將呢啲騙案嘅資訊分享多啲咯，即係大家會知道咩係咩係假，係即係尤其是我估有一啲嘢就係你唔好純粹係叫大家唔好睇手機，係其實嗰樣唔 work 㗎，係啊唔 work 㗎，嗰件事你話俾你唔好睇喎，嘥氣啦。咁但係你話俾你睇咗，你分咗邊啲係真邊啲係錯嘅，咁件事反而好啲。同埋咧唔好怪啲老人家，唔好成日話覺得因為老人家貪心所以俾人呃。其實可能而家啱啱相反嘅，尤其是近期流行嗰種呃錢嘅方法咧，就係佢唔係呃你貪心，佢係調翻轉頭就係話，你咧就有個每月嘅供款，如果你唔叫停咧，我哋就會繼續喺度扣錢㗎啦。嗱，佢唔係利用你嘅貪婪。佢唔係利用老人家嘅貪心，佢調翻轉頭，佢係好利用到老人家。哎呀，好緊張啊！死啦！如果我唔去處理嗰件事，咁佢咪會扣我錢咯。咁係人都怕㗎啦。咁所以老人家就會好心急，就聽晒佢講，就撳嗰樣嘢。其實可能佢係出於善意添啊，甚至乎唔係為你㗎，為你個仔㗎，因為你個仔幫你供緊啊，乜得。好多呢啲問題啦，咁所以網上我哋要即係分享多啲 case，等大家知道點樣防範咯。咁啊，多啲睇我哋嘅節目啦。我哋都係其實我哋第時都整一個即係當係好似一個服務呢個形式啦。我哋有時如果見到一啲新嘅一啲騙術嘅手法，我哋都喺個節目裏面多啲睇下啦，咁樣咯，好嗎？好啊，好咁啊，多謝大家留意，多謝阿蔣。